我以为是那个拍打。When traveling on escalators, hold the handrail, stand firm and don't walk. 我
先生你好，你好，你好，又嚟見到你啦，你好啊，係啦，呢家咧呢嚿咧就係玉原石嚟嘅，玉嘅原石咁啊，同嗱你睇佢啲皮殼咧，同普通啲石頭咧，你去沙灘睇啲石頭咧無異嘅，差唔一樣係咁嘅皮殼嘅，不過嗱佢開咗出嚟咧嗱。佢裏邊咧就係有光滑嘅，同埋咧係有少少綠啊咁樣啦。呢度少少綠係嘛咁樣，因為我呢嚿都已經戒咗佢，戒咗好多嘅，即係咁樣戒咗好多嘅啦。通常我哋一嚿開有一嚿石咧，我哋戒咗佢先。從啲石紋嗰度咧，佢因為佢每嚿石天然嘅玉石咧，一定有石紋嘅，喺個礦洞啊、礦坑嗰度掘出嚟咧，佢一定有石紋嘅。佢係因為係天然嘅，所以我哋咧以我哋經驗咧，就係喺個玉石嘅石紋嗰度咧戒開佢先，戒開佢咧，戒咗佢之後咧，然後睇個顏色。好似有啲咩顏色可以做啲乜嘢啦？有啲咩顏色可以做啲乜嘢啊？咁樣咯。呢度好似有啲顏色啊，可以做啲咩咯？呢個顏色咧，我哋可以做呢啲啦。呢度可以做呢啲，係嘛？亦都可以做呢個形狀啊，咁樣呢個形狀啊，咁樣睇個形狀同埋最主要睇個顏色嘅啫。如果係大嚿石可以做得。玉鈪嘅，我咪做呢啲咯。嗱，做一隻啲玉鈪啊咁樣咯，做玉鈪啊咁啊，一隻玉鈪咁咯，圓嘅玉鈪。首先你做呢啲，圓嘅玉鈪，大嘅玉鈪咁樣咯，大嘅玉鈪咁咯。嗱，佢夠位啊嘛，佢夠位咪做呢啲，做呢啲玉鈪咁咯。做完玉鈪咧。做完嘅話，其他裏邊啊，呢個心就係裏邊噶啦，因為圓形啊嘛，呢個心呢度係圓形嘅，咁我哋可以做下呢啲啊，有啲顏色我就可以做下呢啲，cut佢出嚟咧，做下呢啲啊。如果圓形嘅可以做圓形咯，即係總之你喜歡咩形狀嘅，啱顏色嘅，你就可以做。我哋因為通常呢啲佩戴呢啲好多形狀啊，女士中意心形啊，呢啲男士中意圓形啊咁樣，好多種種。如果男士咧，男士方面可以做戒指啦，呢啲可以 cut 出嚟做戒指，做戒指啊咁樣咯。啲手鏈我哋可以做呢啲，做下手鏈啊咁樣啦。做個頸鏈啊咁戴個頸鏈咁樣係嘛？過年嘅中國人過年咧，最中意生肖喎。過年中意生肖戴啊咁樣㗎嗱，好似嗱我哋做下兔仔啊。譬如今年咧就好多人佩戴兔仔，你認為兔仔可以動如脫兔咁嘅意思啊？咁招財啊、行運咁嘅意思咯，係嘛？咁亦都有人佩戴啲玉牛啊咁樣，不過佢咧即係攞個意頭，即係狀元牛，強狀元牛咁樣。嗱，好似貔貅咧，貔貅亦都係招財嘅，佢係天獸嚟嘅喎，不過冇人見過嘅。如果你帶住佢咧，佢就會保平安啦，就守護佢嘅主人啊咁樣啦。首先係保平安先。嗱，佢貔貅咧就係點樣啊？啲古人話有日冇吹過，招財最好啦。呢啲咧就係觀音大士啊。嗱，呢啲係玉佛啦。對於係宗教我哋傳統嘅宗教咧，我哋中國人咧就係拜佛啊、拜觀音嘅多。呢啲咧，嗱呢個咧就玉關帝。關帝咧都係我哋古代一
將嚟嘅。好啦，如果有啲宗教信仰啊、信耶穌啊嗰啲咧，我哋會做啲十字架出嚟啊咁樣咯，做啲十字架嗱，好似呢個啊大嘅十字架光身嘅，嗱呢啲咧K白金大十字架係啊，呢個即係戴呢嚟幾骨子嘅，呢個戴起嚟咧就粗豪啲咯，大體啊咁樣咯。女士嘅耳環咁樣咯，佢有窿嘅嗱，咁吉窿嘅耳環咁樣。呢啲係燈嘅耳環啊，呢個秋葉啊咁樣，好多好呢個如意啊咁樣，呢個如意呢個玉花籃啊，從雙喜啦 ，double happiness 嗱呢啲咁樣咧就係愛嚟做戒指面啊，咁啊雙戒指啊咁樣，雙戒指即係個面係啊戒指面係啦，佢有唔同形狀㗎嗱，呢個係呢啲叫 oval 型咯，即係鵝蛋型咯，呢啲我哋叫做馬鞍型，馬鞍型嗱，咁啊呢啲啊欖仁型咁樣咯，有幾個款度，3個款。大家好。我姓鄭嘅，鄭生係啊！我檔口咧就喺330玉器市場330去嘅咁樣。我呢邊咧就係大邊，我哋叫大邊嘅。大邊呢叫做 B 區，呢度炮台街，炮台街就劃分呢個大邊同細邊，大小二邊咁樣嘅，係咁樣。我哋屬於大邊嘅。我喺呢度開始呢個擺檔啦，應該由80幾年起㗎啦，84年左右啦，我記得好似係咁樣。從前咧，我哋就喺呢個廣東道呢個玉器市場嗰度嘅，廣東道玉器市場就係嗰度咧，就原底咧就係有好多間鋪頭嘅，喺佐敦道同呢個廣東道嘅交界，左右兩邊咧都係玉器珠石鋪頭嚟嘅。大約係講緊80年代嗰陣應該就係60幾年，甚至早到60幾年。係啊，60幾年，70年左右啦，70年左右啦。咁咧，我即係就大概係723年啦，73或者74年咁上緊咧，就喺廣東道呢度擺檔。咁啊擺檔咧，嗰陣時就擺朝頭早到下晝2點零3點鐘咧就清場㗎啦，冇人擺㗎啦。因為嗰陣咧係冇瓦遮頭，喺啲廣東道咧我哋擺喺行人路側跟咧就係阻住啲行人通過㗎。咁其實係唔合法㗎咯喎，講緊咧就鬼檔。係啊，冇錯，因為係當其時係唔合法嘅，因為不過我哋都有工會咧，能夠爭取到咧係由朝頭早9點到下晝3點擺喺呢個廣東道，喺行人路嗰個左右兩邊，咁擺滿晒由廣東道咧，應該就去到呢個差唔多到甘肅街嘅，擺到嚟之後咧，因為可能即係有人投訴啦，我哋即係喺嗰度擺咗都有10幾年，擺咗由7幾年，擺咗11、12年到啦，咁樣就我哋搬遷嚟呢度啦。由呢個當其時咧就市政局叫市政局啦，叫嚟劃位。我哋去到嗰度咧登記咗就俾劃位咯，劃位之後咧就搬成個呢個廣東道呢個玉器市場、玉石市場啦，小販玉器玉石市場咧就搬晒嚟呢度啦，搬晒嚟呢個臨時呢個甘肅街嘅玉器市場咁樣。嗰陣時好旺㗎，反為嗰陣喺呢個廣東道嗰陣咧仲旺。點解咧？因為有啲人咧就去鋪頭睇唔啱，或者嫌鋪頭個價錢唔啱嘅，有機會出嚟行下。呢出邊咧，價錢我接受到喎咁樣，咁漸
即係一傳十，十傳百啦，咁樣傳開咧，所以咧就好多人嚟到遊覽啊，或者光顧啊咁樣啦，所以越嚟越多我哋同行係啊，同行加入啦，再加入呢條街。係啦，同行加入咁樣。咁你係呢個臨時街市係幾時成立咧？即係臨時咗好耐啦，即係唔係由1984開始嘅？我記得都係1984、5年開始嘅，開始就有啦。開始有。你算唔算係第一批咧？應該第一批，算係第一批嚟到。當其時咧，呢度乜嘢設施都冇，呢個係一笪空地嚟嘅，一笪空地就冇上蓋啊，冇成嘅。冇上蓋嘅，乜都冇，光管啊、電力都冇，乜都冇嘅。咁我哋點樣咧？就劃晒位咯。我諗啊，朝頭早就8、9點開市㗎啦。開市到我哋可以俾到我哋擺到5、6點鐘、5點零鐘咯咁樣。不過咧嗰陣時咧就點樣？如果打風落雨咧，我哋好狼狽嘅。好狼狽，點解狼狽咧？因為佢冇瓦遮頭㗎。咁我哋每一檔咧，每一檔戶咧都要有個太陽傘嘅。太陽傘，佢因為呢度係日曬雨淋嘅，日曬雨淋，乜嘢冇瓦遮頭嘅。咁我每一檔咧為咗即係日常啲太陽光咧，每一檔咧就允許我哋開把大嘅太陽傘。大嘅太陽傘咁樣，咁我太陽傘下邊咧有啲嘢固定佢咯，就係有嗰啲倒石屎嗰啲石屎啲板，係啦，咁啊固定佢啦咁樣。不過如果有時翻大風咧，成把遮都會吹咗去㗎，大遮嚟㗎嘛，佢好當風啊嘛，係嘛？咁都係其次啦。如果一個落雨嘅話咧，橫風橫雨咧，我哋冇瓦遮頭。我哋冇瓦遮頭咧，咁咧就要走頭嘅啦，走人嘅要走人嘅咁樣，要走人嘅。咁幾時開始有蓋咧？呢度？咁啊之後咧，我記得咧大概係1987、88年左右咧，咁樣咧呢度咧就開始咧就話。要起個上蓋啊，因為我哋工會嘅申訴啊、請求啊，我哋日曬雨淋唔得㗎，係咪？同埋嗰啲遊客嚟到，又係個個都濕晒身嘅咁樣，好狼狽㗎嘛，係嘛？咁樣咁啊要求佢起一個上蓋啦，咁啊即係鐵皮嘅上蓋，鐵皮嘅上蓋啦，咁啊政府肯幫我哋起啊，咁啊當其時咧，我哋唯有騰出呢個。現有呢個市場啊，咁啊搬咗我哋對面嗰個有個籃球場嚟嘅，咁我哋繼續喺嗰個籃球場嗰度營業，咁啊不過都係點樣啱遮咯，都係要開遮啊，開太陽傘咁樣嚟營業咯。可能至到7、8個月之後咧，同年7、8個月之後咧，佢呢個上蓋起好啦。咁我哋搬翻過嚟咯，搬翻過嚟會原位咁樣咯。但係遲啲好似又要再搬多一次。係。又講多少少啦，點解咧又要再搬咧？咁樣佢因為咧就話佢政府要起呢個隧道啊，因為交通嘅問題咧，要起一條隧道貫通我哋呢個玉石市場嘅地底下咁樣，咁所以我哋要搬遷咯。幾時到咧？據估計啊，佢即係最可靠嘅消息啊，1年半後咧，我哋可以搬遷過另外一個新嘅市場㗎啦。但係佢都要起好咗俾你哋先入。係啊，佢呢家都其實係講緊就係呢度後邊啫，都係。係啊，喺我哋呢度隔離。即係而家個地盤。係喺個地盤喺我哋呢個市場隔離。係。但係地盤之前係咩嚟嘅咧？我都冇印象。地盤之前咧就係呢個花園同埋一個籃球場。一個籃球場同埋一個呢個優點嘅花園嚟㗎，咁樣。如果
搬咗新場嘅話咧，A、B 場咧，即係大小便咧就一齊搬過去㗎，咁就嗰陣就冇分 A、B 場或者大小二便場嘅啦。但嗰個會唔會係永久啦？到時係嗰個夠㗎，即係永久㗎咯喎。係啊，都唔係永久，都未必永久，都未永久啊！因為照佢咁講啊，照政府咁講啊，佢話咧佢嗰度起好之後咧，樓下就係俾我哋營業嘅，係亦都係臨時性質嚟嘅，臨時嘅性質，臨時嘅性質大概都係3-2年啦。係嘛？原底呢個舊市場咧，嗰個交通問題搞掂晒，即係嗰個隧道啊，地底個隧道整好啦。然後咧，佢呢個原底呢個玉石市場咧，就幫我起埋個上蓋，又係起埋個上蓋，等我哋遷翻個原底呢個原來呢個玉石市場嘅咁樣，佢咁樣講啊，係即係到時點樣就係啊，佢咁同佢講啦。我哋都係不過我係希望啦，本人希望啦，我都唔想話即係好似勞民傷財啦。又幾年後又要搬嚟搬去，係嘛？勞民傷財咯，一般咧就又要點解又要費裝修啊剩啊嘛，係嘛咁啊？咁阿鄭生即係喺度擺咗幾多年咧？即係由1984年係嘛？如果係應該1984年嘅，係啦84、85年即係都超過咗有冇40年啊？講緊都有40年。30幾年，30幾年係35、36年啦，32年啦。好，咁以前講少少附近而家填咗海啦，西九龍。咁其實呢啲近唔近海平咧？當時80年嘅時候，呢度都好近海邊嘅喎。係啊，呢度係啊。照我所知咧，即係我小時候都係喺呢個附近長大，係喺度長大嘅咁樣。咁呢個油麻地差館咧，嗰陣時都已經有㗎啦。係。咁油麻地差館後邊咧就係海皮嚟嘅。係。嗰個係屬於油麻地避風塘。冇錯。包括果欄嗰度已經係外邊嚟㗎嘛。係避風塘嚟嘅。因為點解咧？佢哋方便佢嗰啲船駁艇啊，運啲過嚟啊咁樣，運過嚟果欄啊咁樣。呢個做嘅係咪避風塘嚟嘅？咁冇啊。首先咧，我哋如果話想知道下啲玉石邊啲靚邊啲唔靚，首先一定要睇色先，我哋睇顏色，因為有顏色咧，先至帶出嚟啦，先至好似生彩咁叫生彩咧，即係我哋老人家就叫有彩有彩，帶住件玉咧，希望彩即係 lucky， 英文叫 lucky， 因為就係有彩數啦。好似嗱，你帶住佢咧，又幸運啊，咁要象徵咪彩數咯，係咪？就係咁樣。好似我哋應該就一定要有彩啦，彩。如果另外咧，如果係玩棍高級啲嘅咧，就有種啦。點解咩叫有種？即係你望落去通透嘅，叫做有種。如果唔得通透啊，咁咧佢就冇種，冇種咧就亦都分實色啦，有芋頭色啊咁樣，芋頭色就冇咁好啦。如果話實色啲啊，好似白地青啊，都 OK 嘅，都冇問題，係嘛？都係即係唔，佢話唔通啫，係嘛？即係梗係咧，高級玉器咧，如果有質有色咧，就好貴咯，好貴咯，唔係話一般人可以即係消費得起嘅，係嘛？有質有色，起碼啲慢慢聲嘅，慢慢聲。仲係要喺邊度攞啫喎？如果喺鋪頭攞啊，可能唔止嘅，唔止呢啲價錢。一般就即係如果一般消費咧，1000定800，我認為 OK 嘅。一般嘅消費有彩嘅有啲少少種啦，又唔好話冇種咁樣咯。咁至於咧，你話真與假咧，首先我哋睇佢呢個玉石有冇瑕疵先，即係呢件器皿啊，我哋叫器皿，好似即係玉球啊、戒指啊嗰啲叫器皿啦，睇有冇瑕疵先。瑕疵咧，
點樣瑕疵咧？佢可能有啲雜質啊，如果係天然嘅，有啲雜質，有啲黃氣啊，有啲黃點啊，或者甚至唔有啲點啲黑色啊嗰啲咧，我哋叫礦物質，係原石有嘅，係原石有嘅，係無可避免嘅。如果一般話，一望落去，一啲瑕疵都冇嘅，你想揾呢啲瑕疵睇下都冇嘅，咁我就可能我會好懷疑嘅。通常咧，玉石如果天然嘅咧，一定要有瑕疵，一定有即係一定有啲即係缺點嘅。如果真係冇缺點咧，嗰件有一隻應該就好貴好貴嘅。一般嚟計咧，如果係望落去冇瑕疵，一啲瑕疵都冇啊咁樣，同埋咧輕身，即係輕身啲嘅咧，去做個手腳咧，一定係輕身啲，佢缺少礦物質，所以咧比較一般同樣一件器皿啊，一件玉石嘅器皿咧，一定係輕身啲。咁輕身嗰啲咧，我哋以前咧，即係我哋嗰啲師傅教落呢啲叫做流嘢啦，流嘢只係假嘢啦，就唔係玉嚟嘅，係仿玉，叫仿玉啊，嗰啲係唔值錢㗎。即係除咗話憑經驗摸上手個重量，係重量啦，其實即係你覺得佢好輕身啲，同嗰個體積唔成正比，係啊，你又覺得佢就唔係真。首先我哋望落去，佢冇瑕疵嘅話咧，我哋要再仔細啲再係啊，仔細啲再睇咯，咁樣即係睇下佢嘅缺點有冇缺點。如果真係冇缺點啊，咁我哋就懷疑佢係唔係天然嘅玉石咯。咁嗱，重量啦，光澤啦，咁有啲咩顏色咧？玉石我哋認知嘅即係綠色啫，或者白色。咁除咗呢兩隻色，仲有啲咩顏色？佢通常咧就最受歡迎就綠色嘅。咁你依家最近呢幾年咧，紫色都好多人中意紫色嘅。你如果你望落去咧，佢成件綠色嘅，一啲白色冇啊，一啲雜色都冇咧，嗰啲係染色體嚟嘅，染色。咁佢唔係石嚟嘅，佢係塑膠啊定咩？佢應該就係環氧樹脂嚟做嘅。係啊。環氧樹脂。咁個重量會唔會都輕？通常嗰啲樹脂即係有啲人認為係塑膠咯咁樣，啲科學名詞嚟啫。我都據我所知都係科學名詞啦，環氧樹脂係咪咁樣？顏色頭先你講咗紫色，咁仲有啲咩色咧？仲有紫色同埋紅色。總之咧，你佢咧，佢即係染色體嚟嘅，一染咧，佢成件色嘅。嗱，紅色我就想問，同我哋覺得嘅紅色好似唔係你哋認為嗰種紅色，係啡啡地嗰種紅色係嘛？佢都係點樣？佢係鮮紅色嘅。鮮紅色。呢度有冇一啲俾我哋睇到咧？紅色呢度揾唔揾到咧？嗱，好似我哋呢啲紅玉啦，呢啲紅玉嗱，佢點解咧？佢又有瑕疵，就係有白咯，有白咯，有白啊咁樣咯，個瑕疵就係咁啦。如果係呢啲係啡定係紅咧？你界定啊？呢個紅啦，呢啲係紅啦，紅色就唔係叫啡色啊。啡色就呢啲啊，嗱呢個啡色。因為我哋嘅紅係呢隻紅啊嘛，呢個紅啊，呢隻紅繩嘅紅啊，唔係喺我哋嘅角度嚟講係咁樣以為叫咁樣，唔係佢因為呢啲都係紅色咧，呢啲繩都係染色噶嘛。係啊，玉石嘅紅色咧就係呢個色。OK。玉石紅就冇一定冇呢個色嘅，一定冇呢個色。玉石紅色就係呢個色。到你做唔到啦。唔好叫紅玉咧，就係我哋呢隻紅玉就係咁樣，紅玉。呢啲我哋叫做鼻煙色，鼻煙色咁鼻煙色。好啦，顏色上會唔會係珍貴啲咧？紅色、紫色，或者甚至咖啡色，我叫做紅色咧就首先咧最珍貴就係
最流行咧，同埋自古流傳落嚟咧，就係綠色嘅，係綠色，綠色嘅到紅色，紅色嘅到紫色咁樣，咁咧就翡翠翡翠，咩叫翡翠咧？翡即係紅啦，翡就紅，翠咧就綠咁樣嘅，所以叫翡翠翡翠。翡就代表紅肉，紅色嘅肉；翠咧就係代表綠色嘅肉。翡翠，好啦，叫做翡翠。咁啊，顏色講完啦，咁又講翻去檢驗呢個玉石，咁會唔會有人用火去燒？應該即係嗰個方法咧，亦都有人講過俾我聽，我哋都有人睇過係咁樣。不過咧就你就唔建議人去做啦。係啊，我唔建議，因為點解有時會冷縮熱脹啊之類咁樣，同埋你個火嘅大細咧，係嘛？火嘅大細咧，如果大火啊，乜都會燒斷㗎啦。我意見係咁嘅啫，我認為即係唔得科學，唔得科學化。彈佢得唔得咧？係啊，即係打火機彈佢得唔得咧？通常咧玉咧，如果係真玉咧，避免咧，首先係避免咧俾啲化學藥品打佢嘅，同埋避免過火，同埋避免碰撞，咁咧就可以咧就保護呢件玉咧就戴好耐啊！咁你話如果俾火燒下佢咧，通常會黑嘅。真嘅玉都會黑色嘅，變黑色嘅。咁我就唔建議佢係咁樣燒下。即係為咗要辣溶佢。係啊。咁呢個方法，如果係遇着真嘅玉，佢就唔溶，不過變咗黑色。變咗黑色啊！嗰度即係過咗火會。本來係靚嘅玉色都俾你搞彎咗啦。我就係咁樣。明白嚇。即係呢個係我哋坊間嘅以為最好嘅證明，但係其實亦都傷害咗佢嘅嗰嚿玉石。明白。OK。咁樣咧，我哋呢度嘅開門嘅時間咧，通常都係9點鐘開門，9點至晚上5點嘅。5點啊，朝9晚5咁樣。咁咧都係嘅。係啊，成年就無休嘅。即係禮拜6日都係咁啊。成年都無憂咁樣，因為點解咧？如果點解要燒緊萬嘅？據我所知啊，因為唔能夠我哋個市場唔能夠影響呢個廟街個夜市嘅，因為廟街有個夜市喺廟街個夜市仲係世界知名嘅先。廟街個夜市，廟街其實正式係幾點開門啊？通常廟街大概係3點半至4點鐘，下午3點至4點就開始啊，開始搭棚啊咁樣啦，就應該最旺嘅時間咧就開始6點至11點，佢係最旺嘅時間，6點至11點鐘度。咁你哋呢度就5點就關門嘅，5點鐘關門嘅，5點鐘關門。咁我個理由喺邊度咧？個理據係點解要唔可以去到夜晚7？因為即係從我哋開始有呢個市場之前咧，喺呢個廣東道咧，我哋都係由朝頭早開到3點鐘嘅咋，3點。咁佢亦都政府都係批准我哋由朝頭早到5點應該格外開恩啦，咁樣我認為就最多2個鐘啦，只係咁樣啦，同埋已經係政府都係好歡迎下㗎咁樣，同埋咧佢就有我哋呢度咧就因為有啲市政局嘅人員每日都會嚟巡查啊，冇錯，係食環署嘅人員咧嚟到巡查啊咁樣，咁然後咧佢要執完勤呢度咧，佢又要去廟街度執勤啦，咁樣，所以咧我哋亦都唔能夠阻住佢，冇錯啦，即係過分要求啊，阻住佢哋嘅工作嘅咁樣咯。不過我哋日中都有唔少遊客嘅，就應該最多都係歐美嘅遊客，
歐洲啊、美洲啊，美洲咧就指呢個美國遊客咯，美國嘅遊客咯。大陸自由行多唔多？大陸遊客自由行都幾多嘅，自由行都有。不過照我所知，自由行嘅人咧就少買呢啲啊，少買啲。佢最主要嚟都係買一日用品啊之類，食下嘢啊，係啊咁樣食下嘢啊，遊玩下咁樣啫。我調翻轉問啦，咁而家有幾多係本地香港人幫襯咧？即係個佔嘅比率係幾多度咧？本地人咧多數都係行家多，行家咁啊，間中亦都有啲家口客嘅，家口客都有嘅咁啊，一半咁樣咯。因為行家佢需要入貨，入去鋪頭賣啊咁樣咯。入到鋪頭賣，佢嘅利潤咧可以支持到佢嘅鋪租啊、人工咯。據我所知，佢哋嚟呢度揾肉，係啊，佢哋冇其他門路乜要咁經你哋呢度咧？咁因為呢個咧，可能就係因為嗰啲鋪租平啊咁樣，佢鋪租平啊，即係嗰個最主要就一般嘅消費咯，係嘛？唔會話高消費啊咁樣。好咁講翻多少少就係而家就同以前唔同啦，客路咁以前啊肯定係本地客為主啦嚇，咁啊以前即係最巔峰係咩情景咧？多到係咩人數咧？日日都好多人嚟買啊，咩人買啊咁樣，即係應該係世界嘅經濟嚟，照我睇啊。如果係應該係早3-4年，唔係3-4年之前咧，我哋呢度真係好旺。因為點解咧？因為嗰陣咧就係改革開放咧，改革開放啲人有錢咗。你講改革好耐咯，大佬。因為點解咧？因為係近呢幾年嗰啲，因為冇錯，因為咧，照我所知咧，就啲人呢幾年有錢咗，即係包括大陸人有錢咗，消費強咗咁樣，所以咧早3年前咧，我覺得個消費力咧就強好多，我哋生意好多咁唔好講3年前，有講10幾20年前個狀況係點樣咧？呢度會都係多本地人嘅，應該係咪？都係香港為主，本地同埋歐洲啊，歐美啊咁樣，本地人。講翻到80年代就直情係香港啦。係香港嘅嗰陣香港。啲人會幫襯你哋咧？80年代都係中意肉嘅人，中意肉係嘅人，係一般嘅年紀咯，就係即係中年啊咁樣咯，中年啊40歲至60歲嗰個年紀咁但係目前嚟講，中意肉嘅人就唔多啦，因為隨住年紀即係年輕嗰輩又唔中意啦，即係變咗要靠老嗰輩咁，老嗰輩亦都未必行動方便。佢唔係年青嗰輩唔係話唔中意，即係冇咁中意啫，冇咁熱衷。有一定有。你睇下佢需要啲咩？譬如好似圓形嗰啲肉球啊，挑花啲花件咧，都好多人中意嘅。依家啲好多年青都中意嘅咁樣。不過咧喺隻肉鴨方面咧，肉鴨魚因為佢可能年青嗰代咧，因為要去上班啊成啊咁樣，所以對於大肉鴨咧，好似有少少負累，覺得有少少負累咁樣，同埋又要鏡錫住咧，又要鏡錫住嘅肉咧，一定要唔好碰撞咯。如果你碰撞咧，就即係唔得襟咯咁啊，所以要比較肉鴨方面要比較好保存佢咯咁。我上翻去之前，你同我講過玉石原來都喺度香港工程有工場整喎，唔係大陸為主咩？咁樣，因為近年時大陸嘅開放政策咧，大陸開放真係吸引咗好多人翻去嘅。
好似我哋呢度廣東道咧，亦都有好多工場遷咗上大陸。佢因為遷咗上去咧，佢人工平啊嘛，消費又平啊，同埋呢個租項又平，租金平，所以咧就係遷上去咯。咁而家留低喺香港嘅工場真係比較少啦，比較少。數得出有幾多間？可能15隻手、10隻手指數得晒。可能都係冇幾多嘅，真係十個工場到啦，我估計，即係包括車花啊，同埋光身。即係我哋玉器咧就兩大類分兩，一個光身，一個花草，係兩大類嘅。咁呢兩大類咧就養活好多人㗎。咁佢因為嗰啲如果光身嘅咧就好似係耳球啊，嗰啲叫光身啦。呢啲圓圈啊、玉鈪啊，呢啲叫做光身。花草咧就呢啲雕刻呢有雕刻叫花草啊。OK， 咁樣即係分兩大。係分兩大類嘅工人嘅。OK。咁呢兩大類工人咧，大部分都翻咗上國內，上國內加工啊咁樣，因為佢嗰度咧揾人又容易喎，請人又容易，各類人多啊嘛，請人又容易。嗰個佢俾個工資亦都唔需要喺香港咁高嘅工資，同埋佢個租金啦亦都係好低，亦都唔會好似喺香港啊寸金尺土咁貴咯，咁我哋知嘅玉石其實個產地係多數係喺緬甸，係啊，最主要喺緬甸。有冇咧？大陸嘅玉咧就係得國家。大陸嘅玉係主要就係白玉，就唔係翡翠。翡翠。我哋講緊呢個緬甸玉咧就翡翠，翡翠就硬玉嚟嘅，好硬嘅。而呢個大陸嗰啲玉就係白玉，白玉咧就叫做軟玉，軟玉嚟嘅，即係比較紅啦，唔好硬嘅。如果你揾啲石頭啊、揩會花嘅咁樣。好似呢個咧就係菱形啦，呢個菱係嘛？即係意思都係好有意思咧，就係點樣啊？呢個福至心靈嘅意思，意思就係咁。好似呢個咧，福到呢個福字咧，福到啦。呢個咧亦都係又有意頭嘅。你覺唔覺得好似古代嗰啲豬籠咁樣咧？都叫豬籠水，豬籠，即係點啊？嗰啲水啊，四圍入，得到水咧，水為財，咁嘅意思即係咁樣。呢個如意啊，呢個如意啊。裏邊咧個花開富貴，如意吉祥，咁嘅意思啊。呢個咧要六結啦，心意結呢個咧係如意啊，如意咁嘅意思，如意咁嘅意思。呢個係龍鳳，呢個龍鳳啦，龍鳳呈祥啊咁樣，即係如果係有喜慶啊，中國人好中意龍鳳呈祥。呢個係蝴蝶飛舞啦，係嘛？蝴蝶啊咁樣，即係佢做得好生動嘅。呢個咧就係好似一把芭蕉扇啊！佢嘅寓意咧即係煽動風生水起咁嘅意思。